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翻到嚟靈魂研究室。哇，久違地坐喺呢個 studio 入邊錄音啊！我哋都有一段時間冇見面啦，同埋冇錯，唔係好慣呢個方式。我連咧頭先要 setting 咧都撈咗好耐，要點樣 set 唔係好記得。死啦！咁究竟咧係發生咩事令到我哋咁忙碌咧？就係因為我嘅人生大事啦，同埋思思有啲新嘅嘗試。冇錯。咁就我哋喺短短呢太忙一兩個月入邊咧，簡直係耗盡咗我哋所有嘅心力啦，去面對我哋人生嘅一啲重要嘅時刻啦、重要嘅課題啦。我以為過咗好耐咧，但係只不過原來係12月發生嘅，其實都係可能個半月發生嘅事情係咯。冇錯冇錯，跟住之後1月就去咗個所謂嘅 honeymoon 啦，雖然我唔 can 嘅，咁就係啦，跟住就翻嚟就到依家就，其實依家個時間就2月頭啦，係咁就咁我哋就係時候好似要開啟翻錄音呢個環節咯喎，我唔知有冇人等緊我哋啦。有嘅，都係嗰句咧，你我同埋你嘅之前我哋叫 fiance 或者男朋友咧，而家已經係變咗老公嘅身份啦。哎呀，點啊！呢個婚姻嘅生活或者係一啲嘅價值觀、感情觀，我哋就留待之後咧，我哋有啲課題，我哋要同大家一齊討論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就今日咧要講啲咩咧？我哋就不如新年好似我哋做一個小傳統咁樣啦。因為其實舊年咧年頭，我哋都係有做一個叫做舊年嘅回顧啦，同埋新年嘅展望嘅咁樣。咁我哋就 review 一下究竟我哋對於上一年嘅目標有冇達成啦咁樣。咁話說咧，我哋聽翻即係錄音之前，我哋就聽翻我哋以前啲節目啦，幾好聽嘅。新年係咪一嚟要讚翻自己先？唔係即係嗰下，其實我覺得真係嗰下嘅感受咧，係會帶俾你最直接嘅答案咯。我依然都覺得嗰下我哋都好青澀。係啊，但係有啲道理你會點解嗰下會講咗出嚟嘅？都 make sense， 同埋又係有一種好似今年都仲要繼續去做呢一個課題，或者係繼續去叫做咩理解或者係領會咩？係咯，嗰個課題咯。思思，你舊年嗰個目標係咩？即係對於2022，應該咁講，你2025年頭許下咗啲乜嘢諾言，關於2025年要做或者你想達到嘅一種狀態？我記得嗰陣時都有講過，係2025年係由真係同人哋合作去做一塔羅占卜啦。係啦，咁嗰陣時由3個人轉2個人嘅時候，我都好期待，因為我哋有 studio 真係開始啊嘛。咁嗰陣時可能都係期待一啲生活上面好大嘅轉變咯，亦都係可能我之前工作上邊遇到啲問題嘅時候，2025年對於我嚟講都係好掙扎糾結嘅時間，因為之前咧試過去算命嘅時候，佢就話我係驛馬星動啊，2025年咁會有一個移民嘅機會嘅。跟住嗰陣時對於我嚟講，我就成個25年就喺度糾結緊到底我應唔應該辭職啊咁樣，跟住即係工作上面好多問題發生啦。跟住之後如果唔辭職嘅話，咁我應該點啊咁樣，咁就好多我諗都有盼望，亦都有擔憂咯。然後1年過後就已經有都唔係嘅，1年過後叫做不如我回顧下先啦。係啦，因為年頭開始有我哋自己新嘅 studio 啦，嗰陣時可能都係仲係處於一個啱啱開始嘅時間，好興奮啦。然之後經過可能年中嘅時候，我就離開咗我之前嘅工作啦。咁樣係突然間你去到個工作有一個 moment，你會覺得我頂唔順啦咁樣，咁我就去咗探我嘅家姐啦，即係我屋企人咁樣，咁亦都去行咗朝聖之路。我覺得今年係25年，突然間係個靈性係會大爆發嗎？或者係突然間有好多經歷體會，令到我慢慢放低或者個人calm咗咯。
然後默默地去到年尾嘅時間，我開始覺得自己個調整嘅狀態就係由2024年要經歷咗一啲家庭啊或者身邊人嘅轉變啊，咁好多以前計較嘅嘢開始慢慢放低咗。尤其是可能我嗰陣時仲喺度講笑話，聖誕節要陪屋企人，即係有啲親戚嚟到冇得睇呢個 Harry Potter 嘅時候，跟住但係其實25年。當佢哋離開咗，我又覺得啊屋企突然間靜咗喎咁樣，跟住都想話啊會唔會佢哋下次嚟又有啲新嘅體驗帶俾佢哋呢？跟住25年佢哋又嚟探我哋多一次嘅時候，我就覺得啊其實原來之前計較嘅嘢原來都唔重要咯，即係真係開始好珍惜嗰個同屋企人相處嘅時間咯。係啦，咁亦都年尾做咗好多新嘅嘗試啦。我由以為自己想做一個好 freelance 嘅工作，慢慢地我又覺得自己好似工作上面想獲得某一啲成就，想再做多啲嘅時候，我又開始想今年26年想轉翻做 full time 嘅工作咯，亦都係想可能揾多啲錢去繼續學習咯。唉，勞碌命，天生勞碌命咯。係。我最近因為呢個我哋睇下會唔會遲啲先分享，因為都係 Coco 介紹咗我去一啲其他人嘅節目嗰度嘅咁樣。咁如果有緣或者係覺得把聲好似嘅，大家就再估下。係啦。咁不過係嘅，跟住我都嗰陣時同個節目主持人傾偈嘅時候，佢就問我點解會做呢樣嘢啦，跟住話我係咪諗住呢一世都做，即係或者係呢段時間都繼續將呢一個做我嘅正職，跟住我就唔係啊，我話其實我覺得自己好中意做嘢，所以我真係好想翻去揾 full time 啊咁樣。黐線，應該覺得好 cam。應該話其實我覺得你喺工作上面係獲得好多個滿足或者成就，所以你想再投入翻做 full time 嘅工作。係啊，同埋我開始發覺到咧，個 feedback 快啊嘛。係啊，同埋因為我個木星係喺如果大家有研究星座就我木星喺我嘅6宮。所以我就發覺原來當我要做嘢嘅時候，我係會個人係發光發亮咯。我真係 feel 到自己喺呢一度，我會好開心咯。其實同大家分享少少上節目嘅細節啦，就係咧，其實咧 CC 就十分之緊張，我唔知佢緊張啲乜嘢啦。好緊張啊！佢緊張到咧係咁同我對稿啦，跟住咧，佢仲好後悔添。係啊，即係佢覺得自己可能講得唔係咁好啦，咁樣。咁跟住之後咧，但係其實我覺得 so far 其實係算真係做得幾好，即係第一次做節目啊咁樣。咁加上佢嗰日嘅狀態其實係好攰，因為佢有同高我許願啦，跟住之後咧又做咗好多嘢嘅。咁嗰日其實佢嗰係有少少油嘅，我覺得佢嘅節目開始得比較遲啦。咁跟住，但係咧佢一到解牌啊，或者係到佢真係專業嗰行咧，咁跟住佢就真係發光發亮啦。你會見到佢係咁嗶哩吧啦咁樣喺度講，跟住我心諗頭先好似唔係咁嘅喎，咁樣咁就開始成個人係上咗電咁啊，電套咁樣。咁所以其實我覺得某程度上，我覺得啊，原來人喺自己喜歡做嘢嘅面前係。你可以咁樂此不疲咯。係啊，同埋我翻去計過，原來我嗰日 working hour 係17個鐘，黐線嘅。但係其實我翻到去依然個 tension 係好精神，所以我嗰晚應該碌到3-4點先瞓覺咯，又係。即係會仲係好亢奮。係啊，但係其實我 enjoy，不過同時地又好後悔自己講得唔好，或者係啲表現做得唔好咯。所以呢個就係新嘅挑戰啦，即係。其實2026年嚟嘅，其實呢個挑戰係就唔 include 喺2025年入邊嘅。不過都點解我講呢一樣嘢，就係因為由我哋嗰陣時話要開台講 podcast 呢一樣嘢開始啦。我覺得宇宙有時候啲嘢佢就係逐步安排咯。如果唔係有呢一個 podcast 嘅機會咧，即係講嘢嘅機會，大家聽翻我哋第一集就知道我係到底係幾咁緊張。第一集我係大家好咁，如果大家有呢個記憶嘅時候，所以真係如果唔係嗰度一路不斷地喺呢個 podcast 練習嘅時候咧，我諗我上到另一個節目，我真係食螺絲噶啦咁樣咯，即係冇辦法好清楚咁樣表達自己心入邊嗰句係乜嘢，或者好 fluent 咁樣去講。冇錯，我應該真係會
唔知啊，唔知可能上到節目嘅時候，大家就會覺得我係一個獨獨的女子。又都唔係嘅，即係你係比較望落去內斂嘅人，內心唔係，毒舌啊，心諗。就係咁樣咯。睇下大家，或者大家真係好想知個節目嘅話，再嚟偷偷地問下我哋。咁你又頭先有冇講到你嗰個2025嗰個 target 係咩？本身2025年，因為嗰陣時其實喺度 concern 移民嗰啲嘢嘛，跟住，但係去到某一刻，我就開始覺得啊，原來移民都唔係咁重要，或者嗰一刻我係覺得我想陪伴屋企人咯，即係我哋都之前成日都講個重心都依然擺喺屋企入邊。係啊，冇錯。跟住我開始都覺得。去到年尾，我真係突然間有個感覺，我就係覺得點解我咁想返 full time？ 即係雖然係我想做嘢都好，另外就係我想照顧我屋企咯。即係多啲豐盛嘅資源。同埋最近我屋企人即係翻嚟香港啦，翻嚟過年嘅時候呢，你真係突然間發覺自己長大咗，你冇以前咁多計較，反而你好珍惜而家相處嘅時間咯。我諗珍惜嘅話，其實都係我哋兩個共同依家學習緊嘅嘢，或者係即真係實踐緊嘅嘢咁樣咯，係啦。其實你頭先話驛馬星動咧，其實你舊年係應咗嘅喎，係啊，你瘋狂去旅行都唔係瘋狂去旅行，因為係真係瘋狂去外國啦，跟住仲有去嗰個朝聖之路啦。其實你都係不斷喐緊嘅。係啊，同埋轉工呢啲嘢咯，又係嗰陣時又做炒散啦，跟住有我自己 studio 工作啦，亦都試咗一啲 temp 嘅 job 咁樣好短期工作，所以就即係真係見咗好多唔同嘅人咯，亦都有去酒吧坐館幫人哋占卜咁樣。係啊，呢個都係一個幾有趣嘅體驗嚟嘅。係。OK。講下你，我就講咗好多。我覺得我舊年係忙到爆啊，忙到，但係我覺得雖然舊年係忙，但係我覺得係對於我嚟講，so far咁多年嚟都係一個最豐盛嘅一年啦。咁我亦都睇到好多嘢啦，人情冷暖啦，或者係好多一啲好真實性嘅嘢爆晒出嚟嘅，我覺得係。咁舊年1月份我同大家都有分享，就係我忙裏偷閒去咗個旅行啦。咁係呢個去旅行呢，係得我同我妹嘅啫。我覺得去完呢個旅行，我同我妹嗰個關係係提升咗勁多咯，即係嗰個親密度係多咗好多，因為我同佢嗰個年紀都差得有啲遠啦。咁你會唔會覺得一個家姐會同個妹會 close 到點樣？即係喺我嘅世界冇辦法去想像，或者以前我都會好羨慕人哋點解可以咁 close，即係好似你同你家姐咁。其實我覺得你哋兩個好 close。我哋爭2年嘅咋，跟住所以我哋基本上係好多嘢都可以互相分享咁樣，好夾咯，同埋我哋所有嘢都冇啦。我哋都是天蠍座，因為並沒有咯。我同我妹就爭得比較遠啲，兩個係完全南轅北轍嘅兩個性格啦。咁即係我好中意將啲嘢攤開嚟講，咁但係好多時候佢都係會比較收埋啲咁樣嘅，係啦。咁但係 so far 我覺得去完旅行之後，我哋兩個有個好大個一啲 chemical 嘅嘢發生咗，即係佢會即係可能佢都大個咗啦，即係呢樣嘢都係令到我覺得其實佢都大個咗。有時候有啲嘢係可以同得佢傾，或者係去表達，或者多啲同佢傾偈咁樣啦。其實佢都接受到嘅好多嘢。係啦，佢都會，其實佢都識諗嘅，但係其實可能礙於我哋之前都有分享，就係阿妹嘅角色，即係我哋覺得阿妹就係阿妹，好細個咁樣，即係永遠我嘅印象就好細個。係，咁但係其實屋企最細嗰個係啦。咁但係其實我哋都忽略咗，其實佢都可以擔當佢嘅獨當一面咁樣嘅。係㗎，冇錯㗎。相信我哋㗎要咁所以我有好多嘅重任都之後都交咗俾佢嘅咁樣啦。咁4月就去咗一個韓國啦，去咗差唔多2個禮拜，佢已經結婚相啦，同埋加上去咗個旅行啦。咁其實係好開心嘅，即係我覺得 so far 其實前半年都係好開心，因為都仲未進入嗰個好忙嘅時間，都忙嘅，但未到最忙嘅時間。咁你又覺得好開心啊，輕輕鬆鬆咁啊，跟住又籌備結婚咁樣，即係好多 fantasy 啦。咁其實我覺得最特別就係年中啦，其實我哋去咗種樹啊。
哦，係有冇印象喎，啊我真係我記得，但係我以為已經發生咗好耐咯，因為可能真係唔係啊厭年太多嘢發生。係啊，即係好多即係重大嘅嘢發生。係啊係啊，咁我哋就去咗種樹，呢個都係令到我覺得啊，都好特別嘅嘢。嗯，我係覺得去親近大自然係冇錯嘅。其實我哋啱啱聽翻回顧嘅時候，我哋都係叫人親近多啲大自然啦。其實我哋年中去種樹嘅時候，其實我哋都係懷住一個希望可以造福多啲福分俾呢個大自然啦，或者係我哋自己因果又好咩都好啦。咁懷住呢個心情去做嘅時候，咁我覺得原來香港都有好多人去參加嘅喎。係啊，我好記得嗰度有個人問，係啊係啊，佢哋問你哋係咪學校要求㗎？我哋畢業好耐啊，多謝多謝，即係你去做下呢啲咧，你就會即係你會見到點講咧？我係喺其實嗰個種樹嗰陣，你會見到有老人家啦，有後生啦，你就會見到其實好多時候你會見到一家大細去做呢樣嘢嘅時候咧，我覺得有種承傳嘅感覺㗎。其實嗰下，你會覺得將呢啲好嘅嘢留落去下一代，俾佢哋知道保育係幾咁緊要，其實都係令到我有另外一層嘅反思咯。我覺得有啲好嘅嘢係要保留，係真係要去傳遞開去。所以其實香港係有人一直做緊呢啲嘢，大家都可以去，即係有時間你又想，即係譬如你近排覺得好唔順嘅，我覺得其實都可以做下呢啲事情，就去到山上面將呢啲唔好嘅嘢擺低咯。順便係啦，可能其實你當下下做下運動咁樣，其實都係一個幫助嚟嘅咁樣啦。係，我都覺係啦，咁就到年尾啦，年尾打大唔係，其實係到年中開始之後就進入Q 科啦，我哋 Q 科咧就開始搬屋啦、裝修啦、打大佬啦，不斷打大佬啦，跟住又有 friend 結婚又要幫手啦，跟住嘅時候你就會覺得好似咧嗰啲叫咩啊？嗰啲叫咩啊？焦土化咁樣啊！係忙到咧，你真係哇唔得啦，唔得，我真係要唞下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就同咗我屋企人去旅行啦。即係其實呢個係喺我年尾結婚前，我係真係偷時間同屋企人去旅行。我有考慮過嘅，即係其實呢個時候去，但我真係仲有好多嘢做喎，咪中意去呢？但係我覺得我嗰下就係我想作為阿女仲未出嫁嘅身份，同屋企人再去一次旅行。但係 so far 我覺得真係好開心，因為加上我媽咪就係生日啊嘛嗰陣，咁我就覺得其實係值得嘅。咁再加上我就覺得點解阿妹大個就係有時候有啲規劃嘅嘢，其實可以交俾佢，其實佢都可以揸到主意咯。係啊，咁但係 so far 其實好彩有去咯，即係我覺得係成就咗一個更加即係一個黃金嘅 bubble 啊！即係大家有冇睇《腦筋急轉彎》？就係佢就係一個高登 bubble 咧，係一個好珍貴嘅片段咯，係啦。即係趁我仲未有咩負擔之前咧，咁就有一個即係好好嘅畫面咁樣啦，建立自己回憶咁樣。係啦，冇錯，同屋企人嘅回憶咯。咁我相信佢哋都唔捨得嘅，即係結婚，佢係一定唔捨得㗎啦。屋企人咁佢要點樣去調適咧？咁就可能靠啲回憶去支撐住佢哋，去生活咁樣啦。咁就到年尾啦，真係打大佬啦，忙到真係一個禮拜瘦3 kg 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係啊，所以我哋12月真係硬着頭皮頂硬上咁滯。冇錯，咁我哋其實當中咧有錄咗一集嘅節目，但係其實係冇出到街，因為其實我哋即係嗰段時間好多嘢諗，同埋錄完之後其實係關於我哋情緒嘅事啦，同埋對嗰陣時12月情況。即係可能都係我哋都可以講好多嘅宏福苑嘅事件啦，其實真係會影響到，因為其實我哋結婚前咧發生呢樣嘢嘅，咁其實都唔多唔少，其實有影響嘅。係，我覺得亦都可能我哋自己實在太忙之際，或者好多考量啊，所以就都冇出到嗰集咯。冇錯，咁但係其實我覺得嗰集有啲 recap， 其實我覺得都可以而家分享下。就係其實我好記得咧嗰陣就係話，其實好多嘢唔係必然啊，即係令到我更加反思，因為一嚟我加上就係結婚嘅心情啦，二嚟係有呢件事情嘅發生啦。咁我覺得有好多嘢係你真係要好珍惜啊，即係其實好多時候咧，我哋話好珍惜呢樣嘢，乜嘢為之珍惜？我要做啲乜嘢先至
達到珍惜呢樣嘢呢？嗯我覺得就好似頭先我回顧所講，就係去製造多啲嘅黃金嘅 bubble 咯，嗯去令到你去支撐翻啊。其實你諗起呢樣嘢或者呢個人，當你以後冇辦法去見到嘅時候，其實你諗翻轉頭都係一啲好美好嘅回憶。嗯，呢啲好美好嘅回憶，可能就係夠 support 你一世噶啦。係，同埋我都覺得趁嗰個回憶出現嘅時候，係要即係調翻轉去感恩翻呢一樣嘢。有時候適當嘅説話，就只有喺適當嘅時機可以講咯。係啊，錯過咗就冇噶啦，咁樣。所以要捉緊嗰個時間咯。嗯係啦，同埋我覺得我記得嗰陣係有講過一句説話，就係話其實我講咗咩啊？我都突然間唔係好記得啦。啱啱我又諗起㗎，哇！唔記得咗添。咩嚟㗎？我而家個腦都好空。珍惜。啱啱喺嘴唇邊啊OK， 可以繼續講啦。記得啦。咁呢就係同埋我覺得其實喺呢單新聞入邊啦，我哋睇到令到我最印象深刻嘅就係，其實我覺得呢個社會係進步緊嘅。因為點解咁講？就係好多時候呢，喺當下大家好無助啦，大家好傷心、好震驚嘅時候，亦都有好多人走翻出嚟同大家講，雖然你係擁有呢個情緒，但係請大家好好先行照顧自己。呢個係令到我感觸最深嘅一樣嘢，而唔係不斷就話你因為呢件事你感到唔開心，你就係唔啱。我覺得呢樣嘢係大家社會進步嘅一個好顯著嘅一個情況咯。或者係我覺得都似係一種叫做每個人對於傷心有佢哋自己嘅方式。咁我覺得你用自己方式去處理之後，你可以對於其他人都有一個俾佢哋有做自己嘅空間啦。冇錯。所以我覺得大家一齊喺今年啊，我覺得係最顯著嘅，特別年尾啦。其實年尾好多時候我哋所講嘅大爆發啦，或者係大家一個進步啦、揚升啊，我覺得嗰個感覺俾我嚟講係喺呢件事上面反映到呢樣嘢咯。係啦，咁到so far呢件事係經過咗一段嘅時間啦，咁大家都開始慢慢 settle 好嘅時候，咁希望佢哋都可以繼續 move on 咯。係，同埋希望大家都繼續 keep 住關注呢件事咯，因為其實可能佢哋需要嘅援助都好大。冇錯，其實都多嘅，因為嗰陣我話去幫手嘅時候呢，我隔咗唔夠半個鐘，跟住我打去個機構啦，跟住佢就已經話我哋已經有齊晒啲嘢啦，咁樣。係啊，所以其實好多人都默默地做緊行緊好心。其實我覺得香港人係嘅，佢哋嗰個 reaction 其實係好快嘅。冇錯，係我哋特色。係啊，其實係啦，我仲有另外一樣嘢就係話，其實香港人係好叻將愛去傳開去。呢個係我哋嘅特色嚟嘅，我覺得希望所有個香港人都要記得呢一份嘅善心咯。係啦，就係咁樣。好，咁跟住之後呢，就再講翻啦。咁我哋就咁經過咗呢件事之後，咁就年尾就好忙地真係婚禮啦。咁婚禮其實呢，有結過婚嘅人呢就會知道呢，其實係會見到好多嘢㗎。你會見到其實原來嗰個人原來係咁嘅喎，即係呢個人佢把口係咁講啫，但係其實佢實質係對你好好嘅咁樣，或者係大家會見到嗰陣好忙嘅時候，邊個喺度作妖，跟住你都會作妖孽，即係你都會見到呢啲好搞笑嘅嘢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你會見到嗰下其實原來你個屋企人真係好愛你，即係嗰下係好表現得到。跟住我心諗唔好喊啊，喊夠未啊？即係你會見到所有眼淚啊，無論爸爸媽媽邊個都冇錯。咁但係其實嗰下你會覺得雖然佢會令到你個妝花晒啦，佢會令到你所有想喊出嚟。因為我嗰下同自己嘅宗旨講話唔好喊，同我講個magic words，咁我就會唔喊噶啦，冇用啊！佢哋嗰個時候。
係零作用啊！係已經 magic words 冇用啦，跟住我哋就話化妝師喺邊？化妝師咁樣不斷 calling 化妝師啦，咁樣係啊係啦。咁但係其實係好溫暖嘅一個場合，好開心啊！同埋你有呢個表演節目咧，跳舞逼所有人陪你跳舞。咁其實好多謝我另外一半嘅，因為其實佢唔擅長做呢樣嘢啦，咁但係佢又要好配合咁樣去做呢樣嘢，咁其實都難為嘅。我覺得佢其實佢都係一個 I 人嚟嘅，佢逼一個 I 人去做一個極級 E 嘅嘢咧，咁我覺得係好辛苦嘅。你唔好唔記得你兄弟姊妹都極 I 嘅。姊妹係 I 嘅，兄弟都係 E 嘅，其實係啦。咁所以其實好多謝大家啦，即係其實我覺得好 feel 到好愛啊！即係我覺得成件事其實因為點講咧？因為其實我哋考慮咗好耐。即係搞唔搞婚禮啦，咁但係好好地就係我覺得好好彩係有搞呢個婚禮，令到我即係好感受到愛呢樣嘢係點樣去好實際咁樣發生咗。因為其實無論你睇個 decoration 又好，或者係所有嘅流程又好，執嘅嘢都好，其實佢都係因為人哋愛你錫你，所以先至做出嚟嘅成果。我哋成日都話其實愛係無形，愛係睇唔到，唔係佢睇到嘅。我覺得。因為你做嘅所有嘢都係反映咗你點樣呢場婚禮係好順利咁樣進行，都係因為有愛你嘅人參與咗，因為佢哋真係 put 咗好多 effort 落去，先至會做到呢個效果出嚟咯。佢哋點樣去幫你行多步，點樣去幫你留意啲細節位，其實都係你嘅福氣咯。我覺得係，咁所以佢係睇到嘅，係啦，呢個係我最大嘅感受咯。我覺得，咁2026年你係點樣睇？2026年係點樣睇啊？你睇嘅意思係個目標係乜嘢？係啦，即係我哋展望2026年，你又係即係可能經歷咗2025年啦。2026年你有咩期望或者有咩標題咁樣俾自己？其實舊年呢嗰個目標我係做到嘅，就係我想多啲時間陪屋企人。其實我都有，其實我哋屋企咧唔係成日去旅行嘅，咁但係舊年都去。即係唔去到過2個旅行啦，叫做係啦，咁或者都算多嘅，係啦，係啊，咁跟住之後我又其實依家結咗婚之後啦，唔係成日喺屋企，咁其實我真係成日都翻去食飯，即係我都係想做呢樣嘢啦。咁但係2026年呢，對於我嚟講最新嘅 target 呢，我覺得係要好誠實咁樣面對我自己內心同埋斷捨離咯。斷捨離咗一啲冇必要嘅關係，好誠實咁樣面對我自己入邊究竟係諗啲乜。其實我之前咧有同思思講，即係我翻工有啲情緒咁樣啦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我自己進步咗嘅就係我唔再 focus 喺呢個情緒上邊，而係去諗翻點解呢個人成日上天要安排佢喺你嘅隔離。點解佢唔可以？點解我個世界唔可以摟走呢個人呢？點解呢個人要成日都影響到我呢？就係我覺得佢想。個天想帶俾我嘅 message 就係其實我都要誠實咁樣面對我自己內心嘅一啲因素啦，無論係面對我自己原來有啲嘢真係做得未夠好，或者係點樣去溝通好啦，即係唔喺嗰個情緒嘅底下去進行一啲真係好理性嘅溝通，點樣去面對我一直以嚟所忽略嘅嘢，或者我其實好想逃避嘅嘢，誠實咁樣面對我自己內心，我覺得呢樣嘢係我嚟緊嘅2026年要學識嘅嘢咯。呢個係一個好大課題，因為作為一個獅子座呢，講咗添，我覺得作為呢一個星座嘅話，我覺得唔多唔少呢係要面對自己嘅面子啦。係，因為我哋自尊心啊，我哋好高噶嘛，你知我哋擺喺自己個位置。咁但係我覺得。可能我自己都同高我講話，其實我都想改一改變，因為你永遠將你自己擺到咁高嘅時候，人哋同你講嘢係好辛苦，即係你都要 willing 要去 open mind 少少去接受人哋俾你嘅嘢咯，而唔係永遠同人哋同你講，你就話唔係，唔係咁，永遠 protect 咗你自己先咯。你只有 open mind， 你聽到嘅世界睇到嘅嘢，先至會再廣闊啲咯。如果唔係，你永遠就會好狹窄。其實我都覺得我係算許願成功㗎，因為好耐之前我都有講咁其實我如果想有自己有進步，或者我自己想聽多啲嘢，個世界再廣闊啲，個思想再大啲嘅時候，我要點樣做呢？咁樣，所以就
俾咗呢個 task 我，所以我想2026年嘅課題或者我想學識嘅嘢係誠實面對咗自己嘅內心先咯。真係接受自己有啲做得唔好嘅嘢，慢慢再調適咯。我嘅面子慢慢落緊嚟嘅，但係俾多啲少少時間自己，我覺得係。好好啊！你呢個目標係嘛？我都有寫，我2026年都有寫過話要保持開放態度，認識新嘅圈子咁樣。你令我頭先講起陪伴屋企人呢，我都突然間諗起我可能年尾嘅時候，亦都係去探望過我哥哥咁樣啦。即係真係2025年對於我嚟講係好似重新做一個家庭嘅聯繫中心者咁樣咯，係真係連結咗啲家人，即係再大家亦叫做係 gathering 翻一齊，或者係有翻多啲聯繫咁樣，有條啲無形嘅線係啦係啦，攆返大家開始揾翻個熟悉感咁樣。咁我比我2026年呢，我今年真係好認真，因為今年係我哋成日都話顯化之年啦，有啲人話火年咁樣啦。雖然有啲人好驚，但係其實同時地有危就有機啊嘛，所以要點樣去創造自己機會，我覺得係2026年係我嘅都非常之想做嘅事咯。即係初頭都仲係好迷茫，但係我慢慢地真係買咗一本 schedule book，每一日喺度記錄緊自己發生嘅事咧。其實你年頭開始知道自己一年裏邊想做啲乜嘢嘅，係真係會有呢一樣嘢。跟住我寫咗個目標俾自己，就叫做建立屬於自己的方舟。係啦，咁就係因為我發覺由25年我決定可能我唔再想喺25年移民嘅時候，突然間我個人生計劃我翻嚟喺香港呢一個地方，我開始其實係咪要喺呢一度標翻我自己屬於自己嘅一套嘅 system 呢？咁樣，咁我唔離開嘅時候，我想做啲乜嘢？我諗我都係可能需要你花費今年啦，或者未來數年嘅時間去揾翻我自己嗰個叫做係啦定位，或者令到我有底氣嘅事咯。咁或者將來我有冇可能我都開始想定落嚟啊，或者係想真係會唔會有自己嘅 family， 我唔知啦。咁但係當我有呢一個定位或者有呢一個叫做 base 嘅時候，無論我將來去到邊做啲乜嘢嘅話，都會令到我有安全感咯。我覺得我哋上年迷茫嘅時間都多，係或者係又係一直揾緊自慢己中嘅時間都多，係啦，一直揾緊自己需要啲乜，我想要點樣做，我個方向係點樣。我覺得25年係多㗎喎，係啦，跟住今年26年，你會突然間開始覺得係啦，this is it 咁樣咯，我真係好想咁。This is the way。係啦，尤其是可能我自己都開始同大家講咗係我有做塔羅占卜呢一樣嘢啦。咁其實我真係用咗2年時間去揾到底我嗰個方向係點樣啦。跟住我2026年，我突然間就覺得我其實我係想做一啲療愈型或者係陪伴方式，即係一種你會如果唔知會唔會分享咯，我嘅 IG 唔緊要嘅。不過可能 Coco 都有見到我平時喺自己 IG 我都會分享嗰一日到底其實係個 energy 係點樣啊。咁其實有啲乜嘢係俾大家去進一步思考呢？跟住我每一日而家就會開始寫一個問題等大家去思考咯。跟住我發覺呢一個先至係我想要嘅方式，就係陪伴啦，亦都係引導大家一齊有成長咯，包括我自己都好。我覺得有一種係，我覺得你呢種方法就係喺你失意啦，冇乜方向嘅時候，有一個人隔離同你講，喂，你點啊？你會唔會諗下咁樣做？即係呢啲嘅聲音咯。係，因為其實每個人需要嘅塔羅係唔同嘅方向嘅。我自己覺得有啲人就需要，我要乜你控咁樣嗰啲咧，即係有啲比較真係睇頭，我真係要一嘢就極穿咁，但係好老實講，嗰啲咧就可能講嘢就會比較直接啲嘅，即係有啲有唔同嘅。咁我覺得大家去揾翻你自己啱嘅方向，我覺得係夾嘅，好似睇醫生咁樣咧。係啊，去夾嘅。咁如果你中意呢啲類型嘅話，IGDM 我哋俾你。我話俾你知，究竟唔係 sell 自己，唔係 sell 自己，唔係純粹係真係揾到自己嘅方向咯。同埋我真係想一齊進步，呢一個先至係我嘅最中心嘅目標咯。所以26年都想自己靚啲啦，再係啦，跟住之後
啊，呢個好實際喎。新嘅人係啊係啊，因為我都開始覺得自己去到呢個 30s， 我開始 feel 到自己身體咧慢慢唔係好 support 到我而家想做嘅嘢，所以就我覺得啊係時候要做翻運動，同埋想靚啲，同埋我開始覺得之前就好似你講斷捨離咧，我覺得之前啲衫太核突啦咁樣，跟住我就想再轉一轉自己形象，同埋都係時候即係為自己即係自己屋企人係承擔多啲責任咯。好啊，其實你已經好勇敢噶啦，踏出咗第一步。好恐怖啊！即係你好似玩有一個 game 咧，咪要戴嗰啲眼鏡去玩嘅，跟住你要行前面啲路咁樣咧，跟住你好驚一嘢踩出去就跌落街咁，但係其實你喺一個平路上邊，係都係 nothing to lose， 唔使驚，係咪先？咁所以我覺得大家都勇敢啲啦，即係我覺得唔容易嘅呢樣嘢，但係我覺得大家可以儲備，即係嗰條bar咧，嗰條能量bar咧，儲到某個 range 嘅時候，咁其實你就可以 pause 落去，就可以行噶啦，就可以爆發你嘅小宇宙。所以我都覺得大家唔需要話太擔心乜嘢赤馬紅羊呢一啲 terms 啫，即係有時候佢有啲嘢必然會發生，但係真係你話真係打仗嘅話，可能喺其他地方咧咁樣，咁有一啲擔憂。真係嚟到先至食噶啦，冇辦法。咁但係如果有一啲事情，我哋而家呢一刻都仲可以做到，或者係即係仲可以對未來有啲期望嘅話，就做咗先咯。係啊，都係嗰句啦，珍惜咯。係啊，即係我哋唔會知道呢個世界會變成點嘅時候，我哋唯一做到嘅就係我哋捉緊我哋依家擁有嘅嘢咯。同埋我都而家成日都提自己，就係如果1年後我回顧翻。即係回顧翻我過去嘅一年呢，我滿唔滿意呢？咁樣呢一個都已經即係，如果你唔滿意嘅話，你而家想做啲咩改變咯？或者都係啊，都係啊，所以就會成日提自己做呢啲反思嘅時候，就好似多啲動力去做咯。冇錯，學你話齋，個天鋪咗條路俾你，即係你落咗意圖嘅話，咁其實我覺得。呢一年就會向呢個方向走，但係當中一定會有好多唔同嘅 task 抌俾你嘅，即係你可能會覺得好辛苦啊咁樣，咁但係好恐怖，我已經預知到我3月開始會越嚟越忙啦。係啊，咁但係你行喺呢條路上面，你就要經歷咗呢啲嘢咯。係，我成日都諗，到我可能5年後睇翻呢樣嘢嘅時候，我就覺得一切都值得。因為呢啲充滿荊棘嘅路，先至會造就咗依家嘅你咯。就好似睇翻我哋24、25年咧，你都會覺得經歷好多啦。跟住嗰陣時又覺得好忙啊，忙到死啦咁樣。但係而家回顧翻又覺得嗰陣時都唔係好忙啫，即係唔係好辛苦咯，應該咁講係值得嘅。同埋有時候我都覺得好叻喎，自己咁樣都可以做到點樣過嚟嘅呢？嗰陣係啦，多啲欣賞你哋自己啦。都係嗰句。好啦，我哋講今年最新嘅一次結尾啦。係啦，我哋翻嚟啦。不過我哋呢一集會喺星期三，照舊星期三上啦。咁就因為嚟緊嘅情人節，星期唔記得，星期六，係我呢啲唔記得嘅。星期六情人節，情人節啦，所以要祝大家情人節快樂。冇錯，有情人就甜甜蜜蜜啦，仲未有情人嘅愛自己。冇錯，好似我咁。其實本台嘅節目一直都係提倡愛自己，你只有愛自己，你先至會識愛人。係啊，要識點去散發呢個嘅愛嘅能量啦。冇錯，冇錯啦。結尾諗下先，每一個人都擁有一個獨特嘅靈魂，你係最特別嘅存在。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記得咗。